大家好，歡迎收睇澳洲生活頻道，我係 Alan， 我係 Jimmy。今日咧，我哋講下另一個特別啲嘅 topic，就係賭錢。你唔好彩啦！係咯，你呢個題目真係吸引啊！你香港人幾咁中意賭錢先得㗎，係咪啊？係啦。大至呢個賭馬，細至賭麻雀仔。好啦，唔好講咁多啦，嗱聲快講下有冇咩必勝嘅方法。Before 講之前咧，大家首先 like 啦、subscribe 同埋 share 我哋嘅片先啦。但係咧，我哋想喺呢度強調，我哋唔係 promote 啊，我哋唔係宣傳推廣人哋去賭錢喎。其實咁㗎，Alan 係一個科學人嚟嘅，所以咧喺呢條片咧，真係話俾你聽，教你點計啊，你嘅贏面同輸面，你嘅回報率、輸贏機會率，咁以至你得到一個咧好準確嘅知道，究竟喺個賭場裏面輸同贏嘅機率有幾大咧？一定要睇到最後，等我哋咧講晒之後咧，你會得出最終嘅結論。係啊，好啊。嗱，首先我知道你想講嘅就係，究竟你問我喺賭場裏面咧，邊一個遊戲贏面最大係咪啊？我哋試下講有啲咩嘅賭術啦，係咪？有大細啦，有輪盤啦，21點啦，百家樂啦，我諗唔到呢個。咁類似呢啲啦，仲有老虎機啦，最前面嗰個係嘛？咁啊，試下逐個講下先啦，好嘛？你知唔知最容易輸錢係邊個先啊？嗱，較為容易輸錢嘅，我哋講所有嘅遊戲之前咧，先介紹一個 term， 一個定義就叫做賭場優勢。賭場優勢係咩意思咧？係一個百分比嚟嘅，咁就係話，譬如話10%，咁呢個咩意思啊？賭場優勢有10%，就係話你每下注100蚊，平均嚟講咧，賭場會贏咗你10蚊，咁就為之10% 嘅賭場優勢啦。哦，哇！咁我想問下，咁樣一個乜嘢嘅 percent 嘅賭場優勢，對於賭場嚟講係叫高咧，即係佢叫佢嘅贏面大啲，我嘅輸面細啲咧。咁當然啦，嗰個 percentage 嗰個百分比越高，咁代表佢贏到你錢嘅機會越大啦。反之亦然啦，如果你個百分比越細嘅話咧，佢贏到你錢嘅機會就會越細啦。如果喺要揀一啲嘅賭具嘅時候咧，你梗係揀一啲佢個賭場優勢越細越好。嗱，咁而家冇概念，究竟邊啲贏面大，邊啲贏面細啊？就舉一個啦，嗱，譬如你講下喺個賭場裏面機會大輸錢嘅機會係邊個遊戲？嗱，俾你哋估下係邊一個啊？嗱，5、4、3、2、1，老虎機。冇錯，就係老虎機。老虎機。嗱，你睇下成個賭場裏面，你行去咧，你睇到最五光十色、最乒乒乓乓、最多擺喺度嘅，連廁所隔籬都有一部嘅，就係老虎機。點解啊？因為佢賺錢最多啊嘛。係喎，唔怪得啦。咁既然你話呢個我嘅輸面大啲，咁究竟喺你頭先講個 term 咩賭場優勢率啦，佢係幾多 percent？嗱，老虎機嘅賭場優勢咧就係5至15% 不等，視乎嗰部機係屬於邊一間賭場啦。哦，咁即係話，如果佢係15% 優勢嘅話咧，你每下注100蚊，你就輸咗15蚊俾佢啦。哎，我明白啦。好啦，咁調轉翻話嚟所講啦嚇。如果你話呢一步就係全個賭場裏面最大，我嘅輸面最大嘅一個 game 嘅話，咁我即係總之咧，我要揾一啲嘅賭具，嗰啲賭嘅遊戲咧係低過5% 啦，因為起碼啦，係嘛？如果唔係你咁先叫做我贏面大啲啦。因為頭先你講5至10%，連老虎機都不如啊嘛。係啦，咁有咩嘅遊戲，有咩嘅賭具係低過5% 咧？嗱，我俾一個例子啦，就係賭大細，即係適中啊。如果你賭大細買大或者買細咧，你嘅賭場優勢咧就係0.8至到1.4之間。咦？咁啊，即係我贏面大啦喎！冇錯，贏面大啲噶啦，大過老虎機好多噶啦。即係話你買100蚊咧，你輸俾佢嘅錢咧就大概係8毫子至到過4之間，你幾襟玩嘅喎。咁好啦，咁我又想知道低過0.8嘅仲有冇？有，仲有。我想知道我當然要玩啊，梗係玩啲我贏面高噶啦，我冇理由再繼續咪埋落去，我唔玩老虎機噶啦，以後係咪？其實相對嚟講咧，贏面最高嘅一個賭具咧就係21點 Blackjack， 係幾多？佢可以低至0.5%。哦，
0.5%。嗱，呢個講緊咧係唔係計你要記牌嗰啲 tricks 嗰啲啊？純粹係即係話合理合法咁玩，即係你可以要牌唔要牌 double 等等嗰啲。就唔係話你記住嗰鋪牌裏面出咗幾多隻公仔啊，然後我就睇下我呢鋪牌大，我就落注重注啲，唔係嗰種，唔係種記牌啊，唔係有啲職業賭徒嗰種嘅。即係唔係嗰啲唔講技術，唔講職業超技術嗰啲嘅叫超技術，我哋唔講超技術。即係淨係講緊呢個遊戲玩法，即係大細你要唔要嗰類嘢就得啦。冇錯啦。咁呢個就0.5%，即係話你賭100蚊咧就會輸5毫子，係賭場優勢。咁當然啦，你話喂我賭3、4鋪碰運氣，我鋪贏，咁啊贏完就走啦咁樣，咁唔係叫你賭100鋪啊。我要用一個統計學嚟計啊，100蚊輸5毫子，咁你嗰100蚊可以玩幾耐咧？即係200蚊就玩晒你啦嚇，照除嘅啫，簡單數學係嘛？係嗱，我唔知㗎，我嘅數學好差，總之你話係啊，我當。實際上有出入，不過咧就係呢個最襟玩，唔會咁容易輸錢嘅一個賭錢嘅一個遊戲咯。係咁好啦，咁既然係咁，但係個問題咧就係其實我由始至終其實我一路咧都係嗰句好老嘅説話，老土嘅説話就係其實賭場邊有蝕本生意做啊？佢計到盡㗎嘛，即係其實你講到話。玩21點 0.5% 都好啦，其實賭場係唔會輸錢嘅。冇錯，即係最後其實你咧走出呢一個門嘅時候咧，其實基本上你個袋已經係冇晒㗎啦，都不特止可能有機會就借錢添啊，係咪啊？賭場嘅心法就係唔怕你精，唔怕你呆，只怕你唔來啊嘛。點解？因為佢有大數法則，佢嘅賭場優勢，哪怕只係得個0.5% 咁少，只要你賭夠200鋪以上，你就會輸晒俾佢，因為佢唔係對你一個客人，佢對你千萬客人，呢個賺呢個蝕，呢鋪贏嗰鋪輸，大數法則之下，佢嘅回報一定係正數。咁所以你見到賭場點解五光十色咁多 free stuff， 又免費食嘢、免費飲嘢，仲要免費住宿請你過嚟，唔係冇原因嘅。咁得啦，我明白，我掌握得到啦。我掌握到就係賭錢，我必勝之法喺邊度？就係唔賭。唔賭我就一定贏啦，係咪啊？就唔會輸啦，係咪？啱啊，係啊，即係你見我頭先咁樣好雀躍咁樣講啊，又話咩老虎機啊成啊咁樣，想話俾大家聽，我真係基本上行入去個賭場咧，我諗呢一世人裏面，我真係5隻手指數得晒，我真係我唔識賭嘅，其實我從來冇賭。係冇錯，嗱，數學攞高分嘅朋友，你會知道其實賭場佢最終大數法則之下，佢一定會贏，贏面高過你，你可能。小賭怡情冇乜所謂，入去玩2、3手 OK。如果你係坐度磨爛隻啊，幾個鐘啊，玩到天昏地暗唔知時候嘅話咧，對唔住啦，你跌入咗呢個賭博嘅陷阱，其實你會輸錢多過贏錢㗎。係啊，咁所以咧呢度都係奉獻一句，真係唔賭就係必勝啦。好啦，我哋呢集如果你覺得喜歡嘅話，分享俾你嗰啲中意玩2手嘅朋友，睇佢有冇啲領悟啊。好，咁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